歡迎翻嚟傾下偈聊天室，我係阿關，我係 Abby。呢個係一個同我哋兩個一齊傾偈嘅雜談欄目啦。每期我哋都會交換我哋對於美食、消費、生活嘅睇法。係啦，我哋雙週更㗎。歡迎大家翻嚟我哋嘅頻道。我哋真係好耐都冇錄 podcast 啦。我已經唔記得咗點樣錄啦，已經。係我依家我哋開始都唔知點樣開始好添。有我新年嗰陣時覺得好暖心嘅就係我哋收到一條評論。你有冇？我見到你即時覆咗噶啦，嗰個評論。前幾日係咪？我唔記得咗，即係如果有提示我都會覆噶。係啊，就係有個朋友由拼多多嗰集，然後聽到即係之前嗰幾集，即係近期更新嗰幾集，覺得好暖心，同埋好似突然之間提醒咗我哋，即係要開始錄翻 podcast 啦。你哋評論會令我哋快啲更新。係啊，我其實每日都會撳入去睇嘅，因為我每日都會有聽 podcast 呢個小嘅習慣，所以我每日都會睇評論。你每日會聽乜嘢？其實即係會每日睇下有啲咩更新咯，唔一定會聽，但係會睇。主要係想睇 Wishes 有冇更新。其實即係嗰啲同埋見面傾啦，都會就係會想聽嗰啲鳩噏一啲嘅嘢，然之後就劈喺嗰度，咁樣就舒服啲。但係其他好多時候你會講嗰啲好乾貨啲咧，就係你就唔可以劈喺嗰度啊嘛。但係其實你最中意聽嘅都係嗰啲鳩噏嗰啲嘢。你幾時會聽噶？平時翻工路上咯。你翻工路上就10分鐘、10零分鐘。然之後你翻到公司都唔係即刻做嘢噶嘛，你會先執一下嘢，同埋通常我翻公司就會先沖浪咯。咁你沖浪嗰時都可以聽咯。自己每日大部分時間會聽嘅就係嗰個聲動早咖啡。嗰啲新聞係啊，即係有種以前咧，即係聽香港電台嗰種晨間新聞嗰種感覺，同埋我覺得佢都講得都幾輕鬆下啦，算。同埋佢就係得10分鐘，你好快就可以聽完。因為我屋企嚟辦公室大概10分鐘嘅路程啦，然後我自己執嘢嗰陣時會經常聽，好似之前發俾你都唔中意聽罪惡嘅，即係我好中意聽罪案。但係我嗰啲覺得，然後就好中意，即係聽咗你好難做第二啲嘢，即係我會好關注喺嗰個罪案本身，就做唔到其他嘢。所以我係執嘢嗰陣時聽。係啊，即係可能會執嘢嗰陣時聽啦。然後就係聽一個叫倪達博客，即係普通話叫李達波克。其實就係講罪案嘅，我覺得講得超好聽，真係好好聽。即係有兩個人都講得好好聽，呢種感覺就係你會一直想聽落去，同埋佢嗰啲節奏都會排得好。係啊，我覺得好勁啊！啲講罪案嗰啲人，即係可以聽到，同埋佢哋即係粉絲漲得超快，依家有20幾萬定幾多萬粉絲喺博客，已經係好勁啦。拆開咗個話題先，突然之間。Okay. 但係我哋呢個博客其實就係一個比較超嘅博客啦，即係好似朋友傾偈咁。所以其實大家聽到嘅就係我哋平時傾偈嘅一個思維，平時就係咁樣傾偈嘅。係咁去翻依家，其實我哋係2025年嘅第一期啦。我哋可以首先 update 一下自己嘅進展。我哋每一期都係要 update，因為都爭好耐。每一期都要講，因為之前舊年，我覺得舊年換咗嘅嗰份工就係影響我好多咯。然之後我直覺得好忙，又唔算話好忙，係好忙，係因為我覺得我好多時候嘅能力係冇咁匹配呢一份工嘅崗位嘅，所以好多嘢我都要重新去學過。然之後所以頭半年都好吃力啦，其實依家都好吃力嘅，但係會順手少少啦，就係仲係咁樣，我想去配得上呢個位啦，然之後
同埋我好多做嘢嘅方法同埋工作模式都變咗，因為我之前嘅嗰啲工都尚為輕鬆，同埋好多嘢係我自己可以話事嘅，但係而家唔一樣啦，就變咗好多咯。所以我覺得舊年嗰份工換咗好似重啟人生，同埋其實我係好中意做嘢噶，同埋更加好呢份工，即係工作嘅內容又係你好中意嘅話，其實就好多時候我有肯去加班去做翻多啲，即係想去彌補翻嗰個 gap。所以就係我舊年大半年都係做緊呢啲嘢啦，然之後今年就係俾心機，令到自己唔好咁可以容易少少去做完依家嘅嘢先咯。你覺得唔匹配係因為技能，即係譬如話軟件？除咗軟件，仲有思維，即係好多嘢你係諗唔到啊！即係有啲嘢係你根本一開始冇意識去要關注咯。就例如，即係好多嘢你學過，即係例如可能係響應式嘅設計啦，即係嗰啲網站，你係知道你要做幾個尺寸咁樣去匹配噶嘛。但係有時你可能做嘅當下，你係唔會咁突然之間醒起，我要做唔同嘅尺寸，然之後同時唔同嘅尺寸之餘，仲有唔同嘅環境，可能佢嗰個呢個小呢嚿嘢，呢個點樣？呢個組件除咗喺呢個頁面之外，喺其他頁面呢，即係呢啲去到好細節嘅位，你可能我淨係記得，我哋要做幾個唔同嘅尺寸，但係你已經唔記得咗，佢仲要關注喺唔同嘅頁面，即係可能呢個主頁啊，然之後其他頁面係顏色又唔同咗啦，即係你要記得去關注好多嘅嘢，呢啲細節位你係一開始係冇呢個意識咯，就除咗技能同埋呢啲意識都係零啊。係咪因為你依家服務嗰間公司佢嘅產品涉及到好多唔同嘅媒介，所以就需要你咁樣去諗？因為佢本身就係其實其他嘅互聯網公司都係咁嘅，但係之前我冇喺呢啲公司做過，跟住就係呢間公司佢又注重設計咯，所以又會更加關注喺呢啲細節位。有啲公司係唔 care 嘅啫，你可以睇到可能佢哋嘅一啲細節係可能係冇細節嘅，但係呢度唔同，佢哋仲係會 care 呢件事。我又覺得佢哋即係老細係 care 呢件事，而你又可以喺呢度做得出色嘅話，咁我覺得你嘅付出係有人睇得到，即係有人認可你，然之後認可你嘅呢個人嘅嗰種信念同埋價值，你又係認可嘅，就即係你仲加想去做好佢咯。就唔同。我覺得呢一個可能係一種理想工作嘅狀態少少啦，同埋因為我以前係一個人，即係好多時候係一個人做嘢啊，我唔會即係我會直接服務其他部門嘅人，我嘅部門嘅其他同事係同我即係唔會話直接同我溝通我嘅設計嗰啲嘢咯，只係得個大部門咁樣，即係可能佢哋冇咁識設計，但係呢度唔同啦，你係喺設計部門，同埋你嘅其他同事都好勁啊，佢哋真係好勁咯。然之後你又會認可佢哋嘅建議，同埋好想聽佢哋嘅建議，然之後咁樣去提升你自己，咁樣我覺得就係我好中意呢份工咯。雖然好辛苦，有少少辛苦對於我嚟講，因為我係完全唔一樣嘅工，即係我淨係得可能技能可以遷移過嚟，但係其實工作嘅模式啊，同埋方法好多嗰啲以前嘅嗰套喺呢度就唔 work 咯，要重新再嚟過咯。你個心態都幾好，即係我呢，可能有陣時有種我做一樣嘢，然後人哋可能有其他意見，或者係有其他諗法，有陣時會有啲抗拒嗰種感覺，可能因為我自己做嘢做得太耐啦。我覺得係睇唔同人嘅，即係有時候你服務嘅嗰個對方，你係覺得佢唔識你啲嘢噶嘛，但係我好多時候服務嘅嗰個人，我係知道，即係我首先認可佢啦，然之後即係如果對住其他部門，咁你覺得佢唔識嘅話，咁你就要諗下點樣去調節自己咯。因為其實我呢份工本身就係要一直咁樣去接受其他人嘅意見同反饋啊嘛。因
而家講翻起話，可能我係可能唔係好認可，即係呢一個人，所以先至對佢嘅反饋會更。你覺得佢唔識你啲嘢，係啊，即係佢就係唔識噶嘛，你即係你會覺得佢講嘅嗰啲嘢冇 point 咯，你會覺得冇乜價值改。點解即係佢都講唔出佢點解要咁樣講，都講服唔到你。同時佢嘅觀點可能對你嗰件事幫助唔大啦。可能真係要自己調節咯，呢樣嘢。我覺得我嘅2024都係有啲重啟人生嘅嗰種感覺。點解？係因為我有機會接咗好多唔一樣嘅即係工作啦。可能有啲係療愈啊，有一種係可能係做翻老本行。我之前同你講咗就係、我接咗個即係展覽策展藝術周嘅一個係策展嘅宣傳嘅一個部分啦，又做翻老本行。我去到呢個即係團隊之後，我覺得學歷真係有啲門檻嗰種感覺，因為佢哋全部都大部分啦都係海外翻嚟嘅，又但係啱啱翻嚟嘅。我可能一開始就覺得即係自己唔係好融入呢個群體，我會更加發覺我自己其實係更加適合咩群體工作，或者我應該點樣去表達自己。所以呢個功課呢係對於我自己嘅功課。仲有一個經歷就係平時同呢間公司合作嘅係新路啊嘛，即係科學嘅公司，接觸咗一個甲方就係關於身心靈嘅，即係一啲即係好玄學嘅一啲公司啦，即係會講玄學呢件事啦。然後就我人生第一次做到嘔，即係有一晚我做嘢，突然之間就好想嘔，就係做呢間公司嘅嘢。然後我後尾即係嘔完之後翻嚟之後諗話，點解呢？我覺得自己內心又唔係好大壓力啊嗰種感覺。但後來我即係做一啲即係問題嘅練習，即係問我自己點解佢真係會做到嘔啦。然後就發覺其實我係唔係好適合呢間公司，即係呢間公司即係首次遇到一個俾人騙稿嘅狀態，即係可能內心覺得好抗拒呢間公司，但係你一定要幫佢做，係因為你啲錢仲未攞翻嚟，即係你要幫佢做到呢個週期結束，你啲錢先可以翻嚟。係即係有一種你自己唔想做，但係你一定要逼自己去做嘅嗰種感覺，令到我好難受。所以呢一個係我2024年嘅一啲重大經歷。好請啊！估完之後覺得我自己啊，唔會啊！我依家係覺得你，因為對比翻我之前嘅嗰啲工，我之前啲工其實係大家口中講嘅嗰種好神仙嘅工啦，即係兩間都係喎，同埋即係福利好好，人工好，然之後同事好，氛圍好，工作冇乜工作壓力，同埋你可以好快咁樣做完自己啲嘢，唔加班，準時收工，唔使打卡，同埋年假又好，福利又好，即係各種都好，你係挑唔出啲咩唔好嘅。但係點解你都係咁想走呢？因為我發覺如果你唔係呢一種，你就係會發覺喺呢啲公司度你就係唔適合嘅，你就去不停去試，然之後你依家去試，雖然呢一份工確實係即係帳面上嚟講冇話以前嗰啲咁好，即係賺錢有即係賺錢得嚟你有咁辛苦啊嘛，但係你會發現自己其實你真正中意嘅嘢係咩咯？即係你去到啲嘢，就算無論佢好定唔好，你發現你自己唔中意，咁咪唔中意咯，即係不停去試唔同嘅嘢咯。早啲試我覺得仲好。我一發覺就係好後悔，就係又唔算話好後悔，就係其實喺頭一份工你覺得好舒服，你想走嗰時，你發現第二份工都係咁，你應該再早啲走，而唔係再喺嗰度嘥，即係舒服咗一陣，但係其實你都係會走。咁點解唔早啲走呢？即係你已經發現自己唔中意，就趁早走，即係試唔同嘅嘢咯。即係可能你頭先講嗰間公司都有某一啲人係中意嘅，就係但係自己唔中意咯，就係要不停去試咯。係，同埋我發覺呢，即係真係唔中意嗰陣時，真係會有啲。而家網上好興啊，即係講嗰啲軀體反應，即係你嘅身體。呢個我會科普俾你，呢個就即係你有可能真係好耐冇刷小紅書嘅，即係咧，
當你真係好唔中意或者好唔舒服嗰陣時咧，其實你身體會俾反應你先嘅，即係譬如話我啱先做到嘔啊嘛，即係未到嘔之前一刻，我就喺度即係死頂喺度做，因為我當時自己未覺得自己真係壓力大到咁離譜，但係嘔咗之後先發覺，哦，原來撲街，我真係幾大壓力啊嗰種感覺，即係呢啲軀體反應咯，呢個係比較大嘅，仲有啲細嘅就可能話成日去廁所啊，或者你條頸好硬啊，或者你身體好僵硬啊嗰種都有。就咧打工人一般都有，或者身體僵硬呢件事，上班似條屍體呢件事，其實好多人都會有嘅。我仲未有啊，同埋我覺得之前就算我唔中意嗰啲工，其實都唔會有。我覺得我一直都喺，雖然係跳出咗以前唔同嘅舒適圈，但係我發覺我感受力係好強嘅，即係類似嗰種有毒嘅嗰種公司，我一開始就唔會去。所以我覺得我揀工或者揀呢啲環境嘅嗰陣時，我係到依家先發現嘅，即係可能呢間公司真係唔錯，即係雖然可能強度大過之前，但係我覺得係啱我嘅。然之後，但係其實點解咁啱好係揀到3間公司都好好？我覺得可能係有啲嘢，我啲感受力。我覺得可能係即係有得揀咯，會唔會係因為自己有得揀？係啊，即係有時我面試，即係就算係有啲公司出啲錢多啲，但係我就會 feel 得到唔對路嗰種，我都唔會去。哦，我之前咧，即係大家都好羨慕我呢啲所謂嘅自由職業啦，但係咧，我之前接觸嗰個甲方好離譜，即係一般即係加咗嗰人之後咧，都會睇佢朋友圈噶嘛，見咗佢辦公室加班嘅相就話邊個假期都嚟加班，真係好勁，即係之後即係讚揚嘅説話啦。然後仲有話咩狼性文化啦，我當時即係佢同我打咗招呼，我都冇回，即係可能大家覺得我唔係好有禮貌，但係我覺得呢啲人係根本唔需要去即係維持一種關係，因為你同佢就算合作到，你都會好慘咯。後面啲甲方好離譜啊，即係佢啲一加你個問題就係話即係你點樣去理解用內容去撬動流量呢件事。我心諗你仆街啦，你呢個問題係你想揾邊個答，想揾 AI 答定邊個答？我真係覺得呢啲人咧，佢一下子就會你好似 DeepSeek 咁樣嘛，服務器正在連接中。咩？以思考幾多秒？服務器正在連接中。係咯，就係覺得呢啲人就肯定係嗰種想花少少錢就係有好閪大嘅效果嗰種人，所以我都唔會換。所以我覺得2024年真係遇到好多一啲好奇葩嘅甲方。我咁樣講，佢揾得你去做內容，而唔係直接去投廣告嘅前提，係咪就已經開始即係個性質先啊？做內容嘅同時再去投廣告，但係佢可能一開始係冇揾廣告嗰邊嘅話，就先揾內容，咁係咪就已經有呢個諗法，係想慳咗嗰筆錢，然之後想喺你呢度揾翻兩份價值出嚟咯？肯定係有噶啦。後來諗翻，可能就係首先可能唔知道點樣去投廣告咧，因為投廣告都要有技巧。有第二就係想揾個人直接去做到流量，即係肯定係想慳廣告費咯。所以我覺得呢啲人咧就最緊要就唔好理佢咯。我市面上依家遇到好多呢啲咁嘅好煩嘅甲方，真係浪費我時間。我依家越大咧，就越覺得咧自己嘅時間係要複利利用嘅，即係你一份時間點樣去做到更加多嘅收入，呢個係我近期嘅課題啊！我覺得自己越嚟越似商人啊，即係冇咗以前即係好努力打工嗰種感覺。唔一樣都有啊！你依家咪好努力幫自己打工咯。係啊，就係呢個就係一個2024年嘅一個大嘅思考咯。係啊，同埋我發覺咧，即係我以前係我之前唔知有冇講過，即係我係一個高敏感人啦。嗱，老實講，呢啲又係，我覺得呢啲又係呢啲互聯網新詞，
少用呢啲，少用呢啲。唔新噶啦，其實佢就係形容咗一批人就係好睇對方嘅眉頭眼額，眉頭眼額係咪方言嚟噶？唔緊要啦，但係老實講，有咩人係唔睇呢？我覺得大家都係睇，即係睇你嘅反應係點咯。即係我覺得大家都係會知道你喺度做緊咩噶。係啊，但係我係嗰種經歷咗呢件事之後會翻嚟再諗嘅，即係會不停喺度即係進行呢個過程之後，我嗰陣時應該點樣答比較好，更新自己嘅系統，同埋我會諗其他人都會諗自己咧。之前係啦，所以即係呢一種類型就係大家講嘅高敏感啦。你真係好耐冇刷小紅書。我有睇，但係我覺得我有時都會咁樣覺得，但係我係覺得呢啲詞就類似於星座嘅嗰啲解說，其實就你咁樣去規範自己，你又即係好似你係 J 定係 P， 但係我係覺得人係好多種多樣，你有時 J 有時 P， 喺唔同情況下、唔同情形同埋唔同反應都會唔一樣，即係咁你就即刻要攞固定嘅嘢去框住自己，我係覺得呢啲詞就係類似呢啲啦，就有啲唔係咁好咯，因為覺得人係一直變噶嘛，你可能依家係咁樣，但係你可能下一秒又唔係，我對住你係咁樣，我對住另外一個人又唔係咁樣，但係你唔可以用一個詞去概括自己，我就係咁樣咯。其實即係好多時候呢個詞就係攞嚟介紹自己嘅一種詞啦。我之前係好唔中意人講話，我喺即係自我介紹出去即係聚餐或者係 party 嗰陣時，咪有多數係有一個自我介紹嘅環節嘅。即係如果唔係同啲好熟嘅人嘅話，然後就好多人都會講話我係個 I 人。我成日都係諗話講話自己個 I 人係意思係想點呢？即係想大家係咪遷就你唔講嘢呢一個性質呢？定點？我當時會咁樣去諗咯。你有冇咁嘅諗法？就聽一下算咯，唔好信咯。同埋我又覺得測試嗰啲嘢都唔係好準咯。我依家咁覺得，就你自己知道你係咩咪得咯。又或者係不停咁樣發掘自己，我點知啊？我依家仲喺度試緊度，我仲喺度不停咁樣去摸索，我都唔知你測試結果同我講你知。因為你同你嘅思維都好似啦，你都唔係嗰種係甘心俾人框住嗰種人。同埋我係覺得好似有時覺得即係去到準備30歲，有時覺得越做嘢越喺度發掘自己係咩人咯。但係以前可能冇咯，以前可能中意向外探索，然之後依家發覺每一件事都可以令到你發現自己係個咩人，就變成向內探索咯。我以前唔知自己咁啊，即係可能以前太舒服啦，係咪啊？我係覺得可能以前嗰2份工同埋我以前嘅環境就係真係太舒服啦，你就係好似一個波咁樣，你直彈出去，你一直咁樣彈，冇人反彈你。但係依家係咁啱好有個機會，就你喺呢度不停咁樣反彈自己，發現自己係個咩人咯。我都係因為2024年經歷咗呢啲事之後，先發覺原來自己真係唔好中意同人相處。OK，你唔會有一個感覺咩？即係你平時見到好多人，然後就會突然之間覺得話我唔想見到人啦，即係嗰種感覺。我唔會，我最好想見到，我最好中意同人哋講嘢，有時同人哋傾偈就會好開心就會好想識新朋友咯。我仲係中意咁咯，但係我而家唔係啦。有時候覺得咁樣唔好，因為有時可能都係因為以前份工太輕鬆，你係可以咁樣去做。但係有時依家係份工，你有需要同人哋對接，其實係有利益衝突嘅，同埋你嘅時間又唔夠，你其實唔應該再做咁多呢啲嘢。但係我控制唔住自己，然之後有時覺得自己做多咗。我又驚
又冇得驚，已經做多咗啦。然之後係咯，就有時我模糊咗個邊界，但係其實咁樣唔係咁好。我又慣咗去模糊呢啲邊界，因為以前唔需要咯。可能因為公司做嘢係啊，有一個邊界可能會好啲。我係嗰種成日都會做多嗰啲人。我覺得做多呢個習慣又唔係咁好。算啦，我就係咁樣。但係我成日都會逼自己逼得好緊，成日都會做多。有一個原因就係我唔想翻嚟諗翻呢件事，我會後悔自己冇做。又係我可能心諗話，我可以有機會令到呢件事變得更好，但係因為我當時可能一個利益衝突，或者係覺得佢錢唔夠多而冇做呢件事，我成日都會覺得後悔。即係有時候你我覺得想件事變好嘅呢個心就會，又或者你想成個狀態氛圍都唔好咁差嘅嗰個時候，你就會做到咁。同埋，但係想件事變好呢個前提，其實係有需要大家一齊努力。唉，都算唔算啲無謂嘅妄想？即係其實你做到幾多就係幾多，佢到時係點，其實都有佢嘅做法。但係其實我又好想去控制住呢件事，然之後就覺得自己其實即係你就嗰個你想佢係一個確定嘅未來嘅嗰種心情，就一開始就有啲過咗咯。其實佢係點就係點咯，但係我最近先至即係點講呢？即係即係接受所有嘢佢本身嘅樣子，唔知有冇講得明白？即係你就要接受呢件事冇，即係唔存在佢好定係唔好，呢件事就係咁樣。但係其實我哋又想佢往我哋自己諗嘅嗰個方向去進行，但係其實呢個諗法可能一開始就比較妄想，就例如明天會更好，明天一定會更好。咁明天可能就係落雨翻風打颱風，咁佢算唔算好呢？又唔一定話好，即係好定唔好呢個概念已經喺我哋心入邊。但係佢就係咁樣，話唔係對某啲人嚟講打風就係好嘅。依家咁樣可以同你咁樣講，但係其實呢件事再發生喺你當下生活中，你有時又唔一定可以跳出嚟喎。呢個係我發生，即係好多道理同埋理解，其實大家都知，大家都明嘅。但係其實發生喺你嘅當下，因為你平時係唔習慣咁樣去諗，你就係而家講得出嚟。即係我唔習慣。一直都會記得住呢個思路，你喺當下嗰個時候你跳唔出嚟，冇咁快跳出嚟嘅。然之後你喺混亂嘅途中，你係會唔記得好多呢啲事嘅。所以就係大家都識講，但係其實唔一定個個都做到。所以我最近有開始練冥想，好遠。我而家成個人變得好遠，即係咯，就係想令到自己心態易去把握自己嘅情緒。有就睇咗啲咩報告啦，就話你冥想可以即係開發自己嘅大腦。我都想試下係咪真係可以開發自己大腦，所以就有呢個新嘅嘗試咯。2025年，你有冇啲咩新嘅習慣，譬如話新嘅嘗試啊？喺嚟緊嘅日子，做好呢份工好多喎，做一個稱職嘅打工人。係啊，即係呢份工其實係需要你有好多其他唔一樣嘅技能，睇呢啲技能我都未有，所以就想保存呢啲技能咯。我覺得算係產品思維啊，有啲產品設計嘅思維咯，同埋有時產品思維我真係聽翻老本行。係，但係即係都係嗰句。你係識講嘅，你都知道呢啲係乜嘢，但係其實你用嘅當下好多細節你係唔知嘅，呢啲好多細節位全部都要親身經歷過啦，就好似睇人哋炒餸睇一次，我好似識，但係其實用幾多量、幾時落、邊一度落，我覺得呢啲最細節嘅位，淨係得你自己去體驗過、做過先至知道咯。你嘅2025年嘅新嘅目標就係打開呢份工。係啊，真係我淨係想打好呢份工啊，其他我冇啲其他嘢想諗。生活習慣上有冇咩新嘅嘗試啊？唔算新啦，不過就係夏天我都會游水嘅，然之後唔知道啦。不過
我可能之前有少少壓力大，我喺呢間公司瘦咗10斤，但其實我嘅體重係保持咗10幾年冇變嘅，然之後我瘦咗好多。我想今年可以恢復翻我正食飯有冇進？即係你咩嘢都係正常嘅，即係食飯啊、瞓覺都係正常嘅。係啊，但係有可能唔消化，即係你可能有時候食唔到咁多，然之後你可能都唔想食咁多嗰時就咁樣瘦咗咯，瘦10斤。但係我之前係維持嗰個體重可能10幾年，由初中到依家冇變過啦。我可能去出國嗰陣時變咗少，但係唔會變化咁大。但係喺呢度係即係不知不覺就變咗好多咯。然之後想健康啲，因為覺得自己病，即係感冒嗰陣時又覺得好辛苦，都係但係我淨係中意游水，我想。我真係覺得你病多咗喎！你以前係1年病一次，即係發燒。係啊，依家我都覺得虛弱咗好多，身體咩都知㗎，呢個啲反應，但係。軀體化，但係我真係中意呢件事，我即係我係想去做呢件事啦。但係可能有時候，以前真係太舒服，就可以咁講。中意做嘅話，起碼心態上都好啲啦。已經好耐冇試嗰種越做越開心、越做越 high 嗰種感覺啦。即係會喺我喺呢份工揾翻。你上一次喺大學嗰陣時，越做越開心。係啊，即係你當下嘅嗰個項目，你會做得好 high 咯，就揾翻呢種感覺啦。因為之前你就係打工，就係齋打工，你就係做完，即係唔係話份工唔好，但係你就係做完就係咁樣咯。但係我而家真係有時候有幾個啦，唔係話全部啦，但係你就會越做越 high，然之後做完之後好開心啊，嗰種感覺。好幸福噶啦，已經好多即係去到我哋呢個年紀嘅打工人，好多都係上班等放工噶啦。但係我以前嗰份工咪就係咧，真係因為太舒服啦嘛，就係翻工等放工咯。但係我覺得嗰啲就其實好無聊啊。我覺得睇唔同人，所以我係覺得嗰個階段嘅嗰份工應該係遲1-2年再去揾咯，順序唔同。如果係我嘅話，我可能都會好掙扎咁樣走咯。如果係你以前嗰種狀態，因為我真係忍受唔到我嘅時間浪費，即係浪費唔浪費㗎。我以前就係翻工接其他 job，但係即係我接其他 job，所有嘢都係順住你㗎，即係咯。然之後我唔知點講啊，可能好賤啦嗰個人，我好賤啊，就係你會覺得一切嘢都太〜即係你就係咁樣咩？你就咁樣接單咩？就係咁樣繼續落去啦咩？即係我覺得自己你喺度重複自己，你冇乜變化，冇乜進步。雖然你又揾到錢，同埋又好舒服，好似係互聯網人口中講嘅生活平衡啊，然之後可以，但係其實你係自己知道你係其實冇進步到，同埋你係一直重複自己。就。但係賤嘅，點解自己唔可以令到自己成長呢？其實嗰時你係可以做多好多其他嘢，但係嗰時又逼唔到自己去做，都係懶。唔係，我覺得係一定有啲壓力先至可以推動成長㗎。係啊，自己點樣逼到自己去到嗰度，同埋有時你啲嘢睇唔到喎，我覺得係，所以你一定要換咗份工先會成長啊！即係你喺個咁安逸係唔會成長噶，好少人自己攞苦嚟受。我覺得有時會覺得應該畢業嗰陣時有呢一份工會仲加爽啲啊！即係依家爽，其實我係有啲辛苦啊，即係捱唔到好似以前咁勁咯，都係時間嚟嘅。有係，我覺得自己依家捱嘢真係唔係好掂。我以前真係可以唔瞓覺，但係依家唔得。依家如果唔瞓覺，第2日真係會死啊！係堅死啊！係死到即係成日都唔記得嘢啦，同埋成日都會撲街，即係真係撲街嗰陣撲街。咁我就收個尾，就係我講翻我即係2025年係想做嘅一啲嘢啦，就係首先因為經歷咗啲醫患問題之後呢，想今年考一個公共營養師升級
係我今年嘅小目標啦。然後就第二件事就係我想試下唔同嘅球類運動。點解係球類呢？因為有啲研究表明啦，球類運動可以令到人更加聰明，即係活化大腦。其他類呢？其他類就冇球類咁明顯，即係肯定都會有，但係你球類會更加快，因為你要首先你要運動啊嘛，第二件事就係你會鍛鍊嗰個折球，即係嗰個靈敏度之類嘅嘢啦。譬如就係會令到你更加聰明，同埋球類係我唯一即係覺得 OK 嘅，我自己可以接受到嘅一個運動。係好撚多球咯喎！係啊，所以我今年就會試好多球啦。我首先就會試壁球，因為壁球自己都可以玩。啊！我嘅目標都比較具體嘅，即係你會知道點樣去做。我2025年嘅目標就係打好呢份工，希望公司有人聽到呢度。所以我哋今期嘅話題其實都未開始講啊。但係我哋今期就即係作為下一期啦，我哋下一期會講唔一樣嘅嘢咧。今期可能就係我哋一啲近況嘅 update，同埋一啲生活嘅遇到嘅一啲麻煩，同埋一啲過去嘅總結展望展望未來。咁我哋咧就今期就差唔多去到呢度啦。我哋下期再見，拜拜，拜拜。誰累直至歌曲的尾聲，四周不敢反應，星空與白蘭也安靜，送清幽花香想永留世代，看北斗七星想永恆照耀着將來，一生都不變的愛，只相信有日雲下萬里，風中吹散朝陽極燦爛，白蘭樹不知道那芬芳也越來越淡，只知道有日銀河萬里再不璀璨，星雲亦暗淡，大紅座不相信沒有字眼，做詩句寄予夜